做乜嘢？早晨啊！呢個灣仔都係的士啊，6日。龍盤苑幾好，灣仔都係的士，6日。係要 call 大黃蜂啊！係要 call 車定還是咩嘅咧？先至可以截到嘅咧？6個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！係人日快樂各位。App 車隊嚟嘅，應該都係啦。係生日快樂！呢度上樓梯啦，不過其實可以搭 lift 嘅，等個阿婆搭咗先，阿婆唔搭走啊！早晨啊！關門，咁咪好難撳咯，啲掣整到咁都好嘅，唔會亂撳到咯。鳳德村有冇嘢食咧？頭先喺荷里活廣場，我就想食呢個台菜滷肉飯。話說我琴晚返去咧，又見到嗰隻貓同一個位置，佢真係晚晚喺度等嗰隻白貓。琴晚晚晚咁上下時間就走出嚟，企喺度捕嗰隻白貓，應該係等人咁嘅款。我同佢玩，俾嘢佢食，佢又有理下我嘅，但係跟住
理咗一陣，又走翻去好似望夫石咁望住同一個位。問下街仔啊，出 GTA 未啊？問街仔。哇！嗰啲咕咕咕仆喺欄杆度喺度嗌。